好，而家咧，我哋就講解下我哋叫 Level Two 嘅動作啦。咁如果你 Level One 嘅動作，之前啲一隻手指點一下、點兩下，或者向左右撥都做得到嘅話咧，咁我哋而家學少少難啲啦。咁但係咧佢都有用嘅，同埋都應該常用嘅。咁例如咧，我哋其中一樣要學咧，就係兩隻手指喺畫面度點一下，呢個動作好重要嘅。咁而家我試少少嘢喎。如果我而家令個畫面不停咁講嘢，Export 地圖健康，不停咁出聲啦，我又講嘢啦，都聽唔知佢講乜啦。咁你成日有兩手指點一下，呢個係一個暫停朗讀嘅操作，兩指點一下。咁呢個咧就會幫助有時咧啲有 message 彈嚟嘅時候，係咪叭叭叭係咁講嘅？但係你又唔係好想聽喎。你想聽你自己想聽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兩指點一下。喺我哋好多時候操作部 iPhone 嘅時間，佢都會好多信息去講嘅時候，我哋就要識得整停佢啦。好啦，咁如果你整停咗咧，其實我哋就繼續去做啦。例如我想揾時鐘，備忘錄提醒時鐘，係啦，咁我就揾到佢啦。因為頭先不停咁講嘢，我就揾佢唔到啦。好啦，咁除咗呢個之外咧，其實兩指點兩下係有功能嘅。大家會聽到啦，好似有音樂聲啦，嗬。咁呢個係一個咧，快速開啟一啲Apps 嘅一啲設定。咁通常喺幾時用咧？電話嚟，你想接電話，快啲的話就兩指點兩下。又或者好似頭先咁，部機會預設佢叫做待機啦，正常模式嘅情況下咧，你可以攞嚟聽歌，開聽歌個 mode 咯，開 iPhone Music。咁你想熄咗佢都係兩指點兩下。咁另外仲有咧，就係我哋有時用 timer。下午8時43分。如果我而家去揾時鐘，下午入咗嚟之後，喺最底嘅地方，秒標分頁有一個叫秒標，已選擇。咁而家其實我哋正常要開秒標開始計時，咪要撳佢個開始掣嘅。按鈕。好啦，已選擇秒標我分頁而家將個選項走咗去另一個位置，但係我仍然可以兩隻手指篤兩下，佢都會自己即時去計時噶啦。係啦，咁呢個係一個比較快速咧去揾開始掣。咁好多時候喺我哋計緊秒標啦，我哋開錄音機啦，我哋開相機啦，其實佢都有呢個功能嘅。想停嘅時間，停翻佢就可以啦。好啦，如果我而家去相機，入到嚟，我哋都知道通常都影相噶啦。相機控制。咁如果我要影相，兩隻手指點兩下畫面。影相，偵測到自動微距，縮放取景器。係啦，當我哋點一點畫面嘅中間，佢大概知道位置。焦點已解鎖。因為我而家前面係空白㗎，偵測到自動微距。嚓兩聲嘅，咁我就知道我影咗相啦。咁其實喺相機嘅模式下都會快啲影到相㗎。大家咧記得要學識佢。你唔識用，有時你部機開咗旁白，就教啲朋友仔，你兩隻手指喺畫面度篤兩下就影到相㗎啦。縮放一部接發相機。除咗兩指點一下要暫停佢發聲，兩指點兩下去令到佢識得自己去做一啲正常操作。其實有電話嚟接電話或者收線，你都可以用呢個動作嘅。咁所以大家就記住佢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嚟緊就學下 iPhone 嘅其他動作啦。咁大家咧而家見到畫面咧，呢一個係主畫面啦。但有啲時候我哋咪入咗去設定嘅。設定。咁我而家想出翻去，咁我應該點做咧？平時我哋出翻去以前舊款嘅機有一個圓形掣喺最低嗰個套攬套詞掣，但係而家冇咗喎。咁通常咧，我哋就會教大家用一隻手指喺個底度設定推上去。如果你話要推幾多咧，其實咧就大概推去到部機嘅1/3高度就夠啦。
咁如果你用隻手指其實摸到落最低嘅邊，你會讀一聲個相機，跟住有可用向上推，其實就可以㗎啦。我哋試多個。相機令人。如果我而家開咗相機，相機控制取景器，照影相，影相按鈕接觸相機 WhatsApp 電話我哋入到嚟電話嘅部分，分頁列已選擇數字鍵盤分頁式電話電話。我哋而家嚟到電話嘅部分，篤咗入去，咁諗住打電話啦。但係打到咁上下，我想離開啦。咁我有隻手指喺個最底嘅邊，喺邊位喎？跟住摸上去，向上推上1/3。電話。其實你就可以出返嚟主畫面㗎啦。咁你話如果我推唔夠，推嘅時候其實咧你如果推到嘅時候，其實你都 feel 到部機有少少震一下嘅，再推多下，震第2下，其實就到㗎啦。咁你揸住部機嘅時間，其實你可以有呢個感覺嘅。咁另外除咗我哋出嚟返回主畫面之後咧，其實仲有一個嘅。有一次將隻手指向上推高啲，推到部機嘅一半嘅位置啦，由下而上計。App 切換器就會有呢個叫做 App 切換器啦。咁 App 切換器咧，就係其中一個我哋有時咧，好似頭先咁開咗電話、開咗相機、開咗設定。咁我想揾翻佢喎，咁我哋就可以嚟到 App 切換器呢度，用3隻手指向右撥。相機已啟用。你會聽到咧，我頭先開嗰個 App 嘅一啲名啦。設定已啟用。咁如果當我要撳入去嘅時候，就一隻手指篤翻2下。設定已啟設定。咁我哋就可以快速啲去揾到啦。試多次，由最底向上推到畫面嘅一半高度。App 切換器你就會講到呢樣嘢啦。咁除咗咧手指向右撥啦，去移動啦，其實向左都得嘅。係啦，又或者一隻手指向左掃。電話已啟用，相機已啟時鐘都係可以轉嘅。相機電話咁同埋咧，佢有樣嘢就係啦，有時我哋想將啲 App 完全關閉嘅話，都係喺呢一度將3隻手指向上掃。電話電話正在關閉電話。3隻手指向上撥。正在關閉相機，正在關閉時鐘。設定App 切換器，相片正在關閉相片。係啦，咁你發覺當我哋關閉晒所有嘅程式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就會自己出翻嚟主畫面啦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咧都幾有需要啦，希望大家都學識。當你想開翻一啲你曾經開過嘅 App 嘅時候咧，可以用到呢個方法。好啦，咁另外第3都教下大家，我哋除咗喺底向上掃上嚟之外，其實喺個頂摸落嚟咧，都會有啲嘢唔同噶。咁我就係用一隻手指喺最頂控制中心，聽到讀飛行模式就會開咗呢個叫做控制中心啦。有可用的操作。好啦，控制中心咧，咁我簡單形容咧，佢就係一啲部機比較快速常用嘅掣嘅開關仔。例如佢覺得預設你要開飛行模式，所以佢會有個飛行模式嘅按鈕。飛行模式開關按鈕關閉。係啦，佢會講俾你知呢個係飛行模式嘅開關按鈕，即係開同閂啦。係啦，咁我而家會話埋俾你知，而家係關閉，即係未開嘅。好啦，掃下右邊。AirDrop 開關按鈕開啟。AirDrop 有可用的操作。係啦，咁呢個都係你如果要開 AirDrop 嘅時候，你都要用。咁 AirDrop 係一個你同其他 iPhone 朋友仔去傳送資料嘅一個方法啦。係啦，咁以前我哋聽過，以前就用藍牙啦。而家咧就有啲人用 AirDrop 噶啦。WiFi 開關按鈕開啟。係啦，咁呢啲就係我哋一般會用到嘅。咁但係喺呢個控制中心嘅裏面咧，有一個就係我希望大家一定要識嘅。鎖定熒幕旋轉開關按鈕關閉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叫做鎖定啦。而家我係未鎖定噶，
我而家撳兩下，一隻手指篤兩下，開啟，係啦。咁可以講到開啟就代表我真係開咗啦。咁我畫面左右擺動咧，佢都唔會喐啦。咁呢度除咗有一啲我哋講藍牙、WiFi、網絡數據、AirDrop 會喺呢一度會有個開關掣之外咧，我哋校亮度、我哋校音量都會喺呢度嘅。咁另外其實下面咧，電筒開關按鈕、電筒亮度計時器按鈕、計時器計算機、相機、螢幕鏡像輸出、掃描條碼按鈕。係啦，咁呢度都仲會有一啲咧唔同嘅程式咧，一啲小工具咧嘅快捷開關嘅，例如佢假設你可能要好快去揾到計數機，即係比較多啦，或者咧你成日要揾相機，你都係喺呢度。咁而呢啲項目咧，其實係可以增加或者減少嘅。咁我哋有機會之後再教大家。咁呢個咧就係控制中心。好啦，我哋入咗嚟啦，咁要出翻嘅時間都係一隻手指向下掃，篤篤兩聲。咁我哋其實就已經嚟翻主畫面噶啦。咁最好咧就喺畫面嘅右上方度掃落嚟啦。你話左上方得唔得㗎？控制中其心實都得飛行嘅。模式。不過如果你記熟咗係喺右上方度掃落嚟咧，因為佢喺左上方掃落嚟咧，其實有時會做其他嘢嘅。通知中心冇錯， YouTube 就係通知中心啦。取消。咁通知中心咧，其實如果喺左邊向下掃，大楷一，大楷控制掃描條碼，下午8時5相如果喺左邊向下掃，編輯啟用如通知中心，掃快啲，控制中心。其實佢就會出控制中心噶啦。咁當然啦，其實一隻手指喺頂度掃落嚟，咁係有機會就會出到控制中心或者出到通知中心。通知中心咧，其實佢就要掃3下嘅。控制中心飛行模式係啦，咁樣呢個都係佢其中一個操作啦。咁但係你話控制中心同通知中心，我唔係好知喎。好啦，唔緊要，你真係唔識嘅，你留言我再補充話你聽。咁但係我相信一啲常用 iPhone 嘅朋友，可能都識得操作，你都知道咩叫控制中心，咩叫通知中心。咁啊，希望都幫到大家有一啲小嘅認識，或者當一啲溫習嘅影片，幫助大家有時重溫下阿 Sir 教過你嘅嘢。好，下次再繼續講。下午的5